明咗五花腩，係擺完熟嘅嗰啲，但係咧食到豬啊！1、2、3，好，嚴正嚴正，係邊經理？我唔知啊，我㗎係啊。呢度揾張甜醋雲吞啊，好低眼嘢。大水喎！15分啦，你影得附近啲雲嘅或者近住邊度你講啦。或者你唔識嚟嘅。我試過泡頭啊！呢個 OK。麻酱手龜。比較多水啊，大家慢慢行啊。
兩公門嗰邊兩把就車落嚟，點㗎啦？得唔得教佢啊？教佢啦。有長鏡點好啊？長鏡短鏡，我點下先？飲杯，個身體健康。係啊，身體健康啊！精神㗎。啲嘢啊，係啲嘢。係咪酒嚟㗎？酒啊，酒啊，酒啊！喂，嗰度有啲嘢支持你。啊，識㗎啦，又係你哋個秘書嚟㗎啦，咁啊唔使介紹。阿靚女埋，好，第一次見咗喎，呢個點解啊？啱啊！啊，呢個第一次見。阿會啊，醒咗數嘅就叫咩？阿文啊，阿文啊，阿文啊，哦，穩中禮拜。咦，咁你咪有個細佬咯？我最細，我最細。噏得出啊，噏喎。有錢，我嗰個有錢，我唔想發達啊！我飲得，咁就得啦。好難飲啊！唔緊要，要咁多錢做乜啫？10幾年冇飲啦。身體健康。你睇下你嗰粒嘢，冇啦嘛。恭喜你！得啦！睇個意思。靚秘書，秘書得。係啊！哦，年年都青春美麗。快啲請我哋飲喎，知唔知啊？唔係我幫你請飲都得。嗱，你好啲嘅。身體健康啊！越嚟越靚，越嚟越靚。真係係。鏡爆鏡。我飲嘢仲有我啊，呢要飲我哋係最開心，帶住阿敏。係啊。到呢度啦，其實你哋又做好，然之後齊齊到我哋呢個客棧係咪啊？OK，嚟到各位，中國卡拉皮夫啊！我係擴級收費人民幣發過嘅，佢會更新一樣嘅係人民幣，亦即係連嗰個口數。呢個連州嘅北江啊！過嚟飲啤酒啊！啤酒啊！青山學喺右手邊啦，青山學呢個字，唯一可以見到呢4個字嘅地方。係呢個山水嘅地方。
Cái các con chỉ có chỉ tại có phục vụ lấy cái đầu tay tay vô người ta nói chị đi